喂，我係 Eric，今日咧係3月20號，禮拜五。我啱啱就拍完呢一個嘅廣告片，OK，呢啲係廣告商嘅 sponsor。咁點解拍到個人咁攰都仲特登拎起部機去拍條 vlog 俾大家睇咧？咁啊，事關我發現咧，我原來好似好耐都未試過拍 weekly vlog。對上一次拍咧已經係上年嘅年頭，拍咗條1週生存週記，咁就好耐都冇拍啦。咁啊，與此同時咧，因為我 foresee 到我自己嚟緊呢一個星期咧係忙到黐線啊，基本上冇一日可以停，咁所以咧我就諗住將咁忙嘅呢一個星期記錄低。係啦，咁翻正題，今日已經係星期五啦，咁我已經翻咗3日工噶啦，禮拜三、禮拜四、禮拜五。聽日咧原本就係我嘅假期嚟嘅，咁但係我都係冇得放假嘅，唔得啦，太攰啦，我先執咗啲嘢休息完，聽朝再講。OK，而家係3點41啦，喺出面嘅嘢已經完全搞掂晒啦，買咗嘢食啦，洗咗車啦，啱啱翻到屋企坐低。哇！但我想講今日真係攰到，我揸完車翻到屋企，放低個背囊，放低啲嘢嗰陣咧，成個人隻眼都係聚焦唔到啊，好想瞓覺。咁啊，以今日嘅精神狀態咧，應該煮唔到飯啦。咁我而家喳喳臨食完啲嘢咧，可能恰一陣啦，恰大概半個鐘度，跟住就開始剪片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後面啲垃圾都仲未執嘅，一陣間都要執埋垃圾，同埋洗衫啦。樓下呢度咧係冇洗衣機嘅，咁我就通常會積埋1個禮拜嘅衫咧，就一次過洗，洗完晾翻乾佢。好啦，咁啊睇下，我就叫咗2樣嘢啦，一樣就係呢一個嘅回鍋肉飯，超級多。咁另外嗰個咧，就係咖喱牛腩飯啦。OK， 試下佢同紅樹林比咧，邊個好食啲？嗱，睇下有幾多嚿牛腩啊！1、2、3、4、5，5嚿牛腩。千祈唔好睇小加拿大乾燥嘅天氣。我將床單咁樣放咧3個鐘包保乾。OK，咁曬完衫，而家即刻沖涼瞓覺。死火啦！瞓多1個鐘頭3個字。原本諗住8點半醒，而家9點9先醒。我想講瞓醒都仲係好頭暈，瞓咗好似冇乜點瞓咁。唉，都冇辦法，頭暈都要捱埋落去。而家已經差唔多10點啦。咁我突然醒起咧，我 part time 嗰邊咧有一份嘅文件咧係需要今日完成，交到俾同事。咁所以咧要即刻處理咗嗰份文件先，搞掂完之後先可以開始剪片。我唔知 total 要搞幾耐啊，我覺得有機會搞到今晚可能凌晨2點3點先有得瞓，因為啲片真係完全冇掂過，爭取每一分秒即刻去洗個面做嘢啦。時間係夜晚嘅10點半啦，啱啱咧就搞晒我 part time 公司嘅嗰啲文件。咁接下來咧就係最辛苦嘅環節啦。一晚之內要起到2條片，要搞幾耐咧？唔知道，希望唔使通宵。咁係啦，事不宜遲啦。喳喳臨啦，好想瞓覺，好辛苦，聽朝要翻早，唉。終於搞掂啦！而家時間係凌晨2點48分，差唔多3點，終於搞掂啦！剪好晒2條片，上晒字幕，upload 埋上個 drive，啱啱仲 send 埋 email 俾廣告商嗰邊，就叫佢哋去睇一睇，睇下有啲咩嘅 feedback 同埋修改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以為 YouTuber 咁易做你哋係咪以為就咁拍幾分鐘嘅片 upload 上去 YouTube 就可以賺到錢呢？自己拍嘅片係由自可啦，過到自己個關就得啦，唔使去做啲咩 adjustment。廣告片呢，由傾個價錢、傾內容，你要俾 outline 佢批，到你真係落手落腳拍，拍完剪完俾佢過目，1稿、2稿、3稿，最後先至出得街。
成個 process 咧，其實個時間成本都喺度嘅，圍翻起我每個鐘嘅人工咧係唔多，咁但係好玩嘅，即係有呢一份嘅副業咧，係我最中意嘅一份副業嚟嘅。今日係禮拜日啦，咁我嚟緊咧要翻多5日嘅 full time。禮拜日1、2、3、4，下個假期咧已經係禮拜5啦，唔諗咁多啦，瞓醒再算啦。喂，大家好，翻嚟啦。星期2啊，而家係10:50，咁啊啱啱收到廣告商嘅 email 啦，就住我第一條 first draft 咧就俾咗啲 feedback 我啦。我而家就要睇下佢嗰啲 feedback，然後就修改我嗰條影片。咁驟眼睇落咧，改動就唔係好大嘅啫，純粹一啲小嘅改動啊，亦都冇乜片段係需要重拍嘅。我預計應該2個鐘之內就搞得掂，可以send 翻條片俾佢噶啦，咁係啦，就繼續開工啦。3月25號星期3，而家係傍晚5:18啦。咁我啱啱放工冇耐，今日空閒少少啊，就諗住去做 gym。因為琴晚凌晨搞掂晒嗰2條片 send 咗俾廣告商，廣告商仲未俾 feedback 我，咁所以咧就有少少時間可以俾自己用。今晚彈性就大啲啦，咁所以咧諗住先做個 gym。咁至於搞掂晒之後，就可能食個飯啦，然後有少少嘅 me time 咧，可能會打陣機。係啦，今日咧主要就會練一練個背肌同埋個二頭嘅。我想問有冇啲觀眾係做 gym 咧？喺屋企得一對啞鈴咧，除咗划船之外，仲可以做啲咩嘅動作去練到個背咧？好啦，咁啱啱操完個背啦，而家咧就操埋個二頭肌。咁我懶得換啞鈴嘅重量啦，因為擰螺絲好麻煩。輕嘅重量咧，我就直接拎住幾塊鐵餅做就算啦。所以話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。啱啱做 gym 半個鐘都冇，收到廣告商嘅 email，對於我個 second draft 嘅 feedback 又有啲嘢要改動啦。咁所以我諗今晚又係要搞廣告商嗰條片噶啦，冇辦法，唯有將我喺原定今個禮拜5出嘅嗰條片咧，睇下可唔可以順延到聽日先剪啦。聽日已經係禮拜4，就係咁啦，有啲突如其來嘅情況。唔理啦，做多2 set，沖個涼，煮個飯，然後就即刻去做嘢啦。OK，而家時間係夜晚嘅9點鐘，啱啱終於完成咗廣告商要求嘅修改，將條片再 edit 過一次啦，再 upload 俾佢哋睇啦，然後加埋呢一個標題啊、caption 啊、thumbnail 啊，全部都做晒。email 都啱啱 send 埋出去啦，就等佢覆啫。咁接下來咧，十分之肚餓，我對上一次食嘢咧已經係晏晝嗰餐 lunch，咁所以咧我諗今晚就簡單食少少嘢啦，可能煮個公仔麵，落啲肉，落啲菜，落隻蛋。我想講今個禮拜咧，我係嚴重睡眠不足㗎，由上個禮拜5一直去到琴日咧，我每晚嘅瞓覺時間都係得5個鐘至6個鐘，而我自己咧係需要至少8個鐘嘅瞓覺時間。換句話嚟講咧，每日就少2個鐘，返工都會覺得有啲攰同埋眼瞓，咁所以咧今晚早啲瞓啦，咁啊聽日再見大家啦。終於嚟到星期4啦，而家時間係9:56夜晚，咁我啱啱都已經完成咗聽日禮拜5要出嗰條片啦，咁而家咧就 wing 緊出嚟，終於完成啦！聽日有片出啦，廣告商嗰條片基本上已經完全搞掂啦。本身份 full time 咧，翻到聽日就放假啦。part time 咧就後日先翻工。換言之咧，我聽日成日禮拜5咧係 free 嘅啊！真正嘅假期可以喺屋企嗰度放鬆又好啊，出街食個早餐又好 whatever，總之係太開心啦！啱啱做完嘢咧啊，開始有啲肚餓啦。今晚咧唔諗住食咁 heavy 啦，唔想食太多嘢，咁啊諗住咧整個麵豉湯就算啦。咁就用呢包喺香港帶過嚟，大概放咗1年半嘅麵豉啦。咁同埋呢度有包嗰啲嘅配菜，佢呢啲咧係可以發到好大嘅，再加埋本身我自己咧
喺香港帶咗包呢一啲嘅會發脹嘅紫菜過嚟啊，唔好落咁多，少少就夠，佢發到勁多。然後咧再加呢個熱水，跟住攞隻匙羹攪勻佢。係啦，咁啊飲住呢碗咁美味嘅麵豉湯總結呢條片啦。過去呢一個星期咧，坦白講係忙到冇得再忙噶啦。暫時嚟講咧，係我2026年1月1號到而家咧最忙嘅一個禮拜嚟嘅。上年咧，我只不過係2份工一齊做，今年咧係3份工同時進行中。由上個禮拜3開始啦，3、4、5、6日，1、2、3、4，連續踩咗9日，full time 翻工8個鐘，放工翻屋企再做4、5個鐘，weekend 又出去做大半日，然後放工又繼續做。唔知大家覺得我呢個生活模式點咧嚇？我自己就覺得辛苦嘅，但係咧都有成功感喺入面嘅，特別係忙完呢一啲咁嘅剪片啊，同我興趣相關嘅工作之後咧，嗰個成功感都幾大嘅。咁只不過咧趕 deadline 同埋冇 me time 去打機啊放鬆咧，真係有啲辛苦嘅。坦白講，係咁希望2026年剩低嘅呢9個月都唔使再咁辛苦啦。OK， 不過我諗都難啊，因為如果要繼續咁樣 develop 自己嘅咁多方面嘅事業咧，又要維持自己嘅正職嘅人工啦、生活啦，又要去開拓自己原本 career 即係社工嗰條 pathway 啦，仲要去做埋第3條跑道我嘅 social media 多線發展嘅情況下咧，分散投資啦。咁但係成本都好高啦。But anyways，咁辛苦一個禮拜過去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咩想講喺下面留言啦，亦都可以分享下你最辛苦係試過連續搶幾多日工，會唔會其實原來我已經好舒服啊？你哋係返得仲多嘅，都可以喺下面同我講啦。咁啊，注意片俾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，share 俾你朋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bye。